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做幾個舒緩腰骨痛嘅動作。第一個動作就係貓牛式啦。好，我哋雙手擺喺膊頭嘅正下方，雙腳打開盤骨嘅闊度。好，我哋個肚臍向下沉，跟住將我哋嘅背脊拉高，拱背，重複。留意翻我哋吸氣嘅時候，肚臍向下沉；呼氣嘅時候，拱背，係啦，一路咁樣做，保持呼吸。好，跟住嚟緊呢個動作呢，我哋會瞓平嘅。首先將我哋嘅右腳膝頭哥拉高佢，拉向心口方向，用少少力 hold 住一陣。好，跟住將我哋嘅右腳拉向我哋嘅左邊，將我哋嘅右手打開，眼睛跟住我哋嘅右手。好，慢慢翻嚟，我哋轉邊，將我哋嘅左腳拉向心口方向。好，跟住呢，將我哋嘅左腳拉向右邊，慢慢將我哋嘅左手打開，眼睛跟住望向左邊。好，慢慢翻嚟，跟住我哋雙腳抱膝，係啦，一樣將我哋兩個膝頭哥呢，兩個大髀好想壓落自己心口嘅。咁今次就去到呢一度啦。